好多網友咧，好中意聽人同狗嘅關係喎。唔知係咪近來好多啲單身人士咧，好中意養狗㗎嚇。但係我聽佢哋即係個心得咧，就話啲狗咧好忠心㗎喎。即係永遠唔理主人係點，佢就認定呢個主人嘅咧，佢就跟定佢㗎喎。有咩人有咩依喐咧，佢就企喺個主人前邊。你冇喐我主人啊！即係咁嘅喎，即係有啲狗係咁嘅。係因為我妹啦，即係好多年前喺香港回流翻嚟，咁佢帶咗隻狗。嗰隻狗我一去探佢嗰陣時，佢話：哇，好惡㗎喎！咁佢講個歷史俾我聽，佢話呢隻狗咧係流浪狗嚟㗎，喺香港啲魚市場嗰度咧，好多時咧就即係有啲嗰啲人咧就好忽視嗰啲狗啦，即係當係睇門口咁。開船出去嗰陣時候就帶埋佢，咁翻嚟嗰陣時候放佢上岸，周圍走咁。咁呢隻小狗咧好精乖，好醒嘅，即係可能俾出邊啲狗蝦佢嗱，但係佢又好惡㗎喎。你唔好埋嚟我度啊！我真係噬你嘅，即係咁樣嘅佢。咁我聽完佢嗰個故仔之後咧，我覺得對佢有啲好感啊！好多時我去探佢嘅時候咧，佢一見到我咧，哇，儀頭擺尾，好即係你感覺到佢好歡迎咁啊！咁好多時我話梗係一路捧住佢咪入屋啦嚇，入咗屋之後咧，即係或者坐喺度，有時叫下佢，佢就走埋嚟我度。我感覺到個眼神咧，佢係即係佢嚟嚟你咁，跟住又望第度咁。其實咧，佢係有一種俾我感覺，即係大家會心微笑，即係話佢知道我中意佢。咁我確實又好中意佢，咁啊，跟住又摸下佢，好多時啫。我知道狗啲嗅覺好勁噶嘛佢認人咧，可能即係唔知佢係咪用眼認啊，或者用個鼻認噶嘛咁即係所有嘢都有陣味噶嘛咁啲狗就好靈敏嘅，即係能夠即係你話啲警犬啊，可以即係捉賊啊，就聞到一啲佢嘅屬於嗰個賊嗰啲味道嗰啲嘢咧，佢就會跟住去揾嘅喎。咁所以你即係哇有匹布咁長啊！即係講起狗，即係人同狗嘅關係。我翻查翻即係嗰啲百科全書睇下，原來人同狗嘅關係真係超過1萬年㗎，相處得非常之好。我突然間有啲感慨，就係原來人同狗嘅相處仲好過人同人嘅相處喎。你有冇覺得啊？人同人嘅相處咧，搞咗好多是非搞到立亂啊！整個世界都但係咧，永遠啲狗咧係好忠心嘅。哇！真係好難得，唔怪得咁多人養狗，唔結婚都養狗。我諗係呢個道理啊。